城區暴力事件日趨嚴重，唔單止影響治安，亦都對我哋葡港博彩業帶來負面影響。我喺度呼籲，警方絕對要正視呢個問題。我哋而家先去廣告，翻嚟之後係國際新聞。咩事啊，秦大法官？你好啊，我想問下阿威佢幾多點啊？佢而家得翻半條人命，你而家先嚟關心佢？攞翻粒子彈出嚟未？醫生仲有咩講？我哋唔喺醫院，去咗邊啊？我唔會話俾你聽㗎，你唔使指意阿威再幫你賣命啊！唐家，你唔收隻錶，係你家姐嘅意思定你意思啊？我家姐嘅意思，即係我嘅意思。照顧病人係我份內事，你唔使送禮物俾我㗎。隻錶唔係住院費啊，係我嘅心意。我家姐係警察。有咩關係啊？我哋唔係同路人。喂，葉少，國社有反應。你頭先俾咗龍爺判決嘅新聞佢睇，佢有反應。兒仔。阿哥，阿哥，兒仔，阿哥，兒仔，醒翻咗啦！阿爸喺最尾點？冇嘢，擔心你啫嘛。我都好擔心佢。我聽林姨講，我之前俾車撞，喺度瞓咗成大半個月。係啊，撞你嘅人
叫馬散步。但你放心啦，我哋幫你報咗仇噶啦。唔係佢，佢眼神唔係咁。阿哥啊，你見過兇手啊？知唔知係邊個？我唔識佢，不過如果俾我見到佢，我會認定。慢慢諗。搶軍火，我自己都抬住件大殺傷力武器，我使搶？證據咧？拉唔到人就老屈我呢一等啦。冇證據嘅話咧，天王老早都要放人啦。阿頭 check 咗㗎啦，戚長明咧喺佢哋偷槍械嘅時候係有不在場證據嘅，但係就算唔係呢條友做啊，都肯定係主謀啦。如果唔係，點會喺爆炸現場出現啫？佢準備同韓烈開戰，點處置佢？佢哋咁中意打，等佢哋打餐飽先啦。如果到時真係冇料插佢嘅，夠鐘啦，先放佢走。Yes sir。我哋搶咗佢4 kilo cocaine，仲懟冧佢2條靚。佢喺城入邊嘅竇都俾我哋一鑊炒晒，仲有卡拉 OK 同埋骨場。過多2個禮拜，戚長明喺香港再冇立足之地，佢就躝翻舊城區，等住攞綜援㗎啦。夠啦，阿爸，鐵槍同埋炸藥係用嚟對付我哋㗎。啲差佬都唔夠證據拉佢，你就留低啲罪證。我同你講過㗎，我哋企埋一邊睇熱鬧啊！我唔想俾人牽住個鼻走啊，應該先下手為強啊！你嗰啲情況點啊？醫生話今日會俾佢試下落地嘅，跟住做埋物理治療。好啊。阿爸，如果呢啲嘢係哥做嘅，係咪就 OK 啊？等你阿哥上返，你睇住佢點樣做，你咪有答案咯。對唔住啊，戚哥，佢哋真係好搭馬，打到我哋懵晒啊！攞去同班兄弟睇醫生，醫翻好之後，我哋就連本帶利揾姓韓嘅攞翻嚟。好，多謝戚哥。七哥，黑舞街個竇俾佢哋起咗，老高2兄弟去攞貨，而家仲未翻嚟，睇怕都係賴咗嘢。你哋記住，呢筆帳遲早要揾姓韓嘅算。不過而家要算嘅係揾姓曹算呢筆爛帳。走！沙，係我啊！
啲人跟，所以兜多咗2圈啊！唔好意思啊，鵬哥，麻煩到你，但係你真係要幫我救下威啊！你阿爸嗌我話俾你聽，佢同你媽帶咗2個孫匿咗喺朋友屋企度，嗌你唔使擔心。個傷口喺邊個位？喺呢度。個子彈入得咁深啊！如一出嚟嘅話，隻發炎發燒都會攞咗佢條命㗎。咁你快啲喐手啊，幫佢攞粒子彈出嚟啦！你知唔知啊？嗰陣戚長榮嗰班人啊，打鑼咁刮緊你老公啊！你點解會惹到佢㗎？阿威佢都係為咗我哋。鵬哥，我冇辦法啦，我求下你，鵬哥你快啲救咗我老公先啦！你阿爸以前幫過我，就當係還佢一個人情啦。同我抄要生嘅。七哥，醫院話大狗走咗，救唔翻。我一早就聽得出個電話有古怪，送貨嗰個根本就唔係佢。呢單嘢唔係意外，曹威爾個仆街就係想將我都炸死埋。抄我晒啊！乜人都冇，肯定係着咗錯。七哥，新聞唔係話遲係搶劫劫匪受傷在逃，肯定走唔遠嘅。班差佬周圍刮緊佢，佢又受咗傷，唔去得醫院。同我放風出去，邊個黑市醫生夠膽幫曹威爾嘅，就聽同佢一齊收屍。366，七哥。撳住佢，我要即刻縫針啊！快手啊！你咪想佢流血流死啊！縮手！嗱，面試院長咧就要穩重啲，揀紅色。將來做院長就灰色啦，你中唔中意啊？使唔使我幫你揀定多條啊？佢好似真係冇咁興喎。休息多幾日咧，就會好翻噶啦。唔該晒你，鵬哥。阿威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你會冇事，我哋會冇事。鵬哥，嗱，你當我係咩人啊？多謝鵬哥。佢流咗咁多血，你執翻啲補血嘅，俾佢補下啦。咁，鵬哥麻煩你，你可唔可以睇住佢一陣啊？我出去買啲嘢俾佢食，我順便我睇下我兩個細嘅。唔該你。我最多等一陣嘅咋。嗯。晏晝診所仲有病人等緊我。好，我好快，我好快。快啲啊！好，唔該鵬哥。長官，頭先見你唔到，我幾驚你出事啊！多謝關心。我面試非常成功，哎呀，唔知點解我有個非常非常好嘅預感。我仲以為你諗通咗，穩穩陣陣坐翻自己個位，唔會攞苦嚟辛添。多謝關心。咁啊，祝你好運啦！
從我第一日做法官開始，我就問自己，定罪係咪維護法紀嘅唯一手段？有數據顯示，喺檢察院出身嘅法官定罪率偏高。呢一種定罪傾向，好有可能係佢哋長期執行檢控工作而產生。有時候連佢哋自己都察覺唔到。而我喺檢察院只係做咗半年。秦公嘅意思係，如果由你做法院院長嘅話，你有可能喺審理案情嘅時候會更加客觀公正，呢個就係你嘅優勢，係咪啊？我認為法院院長追求嘅唔應該係定罪率，而係司法嘅公義。咁1年前丁可怡單案，你仲記唔記得？記得係中午殺案。你只係審咗2堂啫，就突然間要求將自己換咗落嚟啦。因為咁啊，呢單案要重審，既花公帑又浪費時間，可唔可以解釋下你點解要咁做啊？因為被告同我太太樣貌好相似，甚至言行舉止，我擔心我自己唔能夠撇除偏見，對被告作出判決。因為喺嗰一刻，我太太過身唔夠1個月。我知道我嘅做法唔完美，但係你唔係認為你咁嘅做法好完美嘅咩？孖生佬，曹威，做咗幾多唔客觀、唔公正嘅事？你個心有冇內疚過？有冇自責過？又或者然後瞓覺嗰時，瞓唔瞓得着啊？你講咩話？我嘅意思係，我好認同你嘅做法。呢個世界冇完美嘅，我哋人亦都唔係機器。我相信當日如果我係你嘅話，我都一樣會咁做。你可唔可以解釋一下，你點解要咁做咧？因為被告同我太太樣貌好相似。我問你啊，鯨魚點叫啊？因為你，我死咗2個跟我10幾年嘅人。其實你最想要嘅係我戚長榮條命，係咪啊？
喂喂，喂喂，開門啦，婆婆啊！喂喂，我想同你傾幾句咋？你唔使返學嗬？維維，我知道以前係我太緊張啦，我只係希望我哋一家人唔好再有啲唔好嘅嘢發生。我同你爸爸成日嘈交，對你都造成困擾。嗱，婆婆應承你，以後一定注意呢個問題。維維，你講幾句嘢啊？你應下婆婆啊！我冇嘢講。你認唔認得呢條鏈啊？認得。呢條鏈係3年前我送俾你媽咪嘅禮物，圓圈就係代表圓滿。你媽咪走咗之後，你爸爸揾極都揾佢唔到，原來你將佢送咗俾余教練，後尾佢又還翻俾我。你喺邊度揾翻呢條鏈㗎？點解唔話俾爸爸知？喂喂，喂，李少，我度咩事啊？唔知點解嗰時突然間咁樣。發生咩事啊？之前仲好地地嘅喎。佢癲癇發作，有可能係頭部受到重擊嘅後遺症。我哋而家準備同佢打啲鎮靜劑，等佢安靜落嚟。稍後再睇情況係點。傾兩句啊！如果係問你阿哥嘅問題，醫生講咗腦部受創，要復康係一個好漫長嘅過程。唔係我阿哥，係你家姐。我家姐？我家姐做咩啊？警署話佢放緊假，佢又唔肯聽我電話。佢被逼放假係因為你嘅。我家姐係警察，唔可以同你扯上任何關係。我本來想扯上關係嘅就唔係佢。如果係因為我，你家姐被逼放假，我好唔好意思。但我有嘢想問佢。我家姐唔會有嘢想同你講㗎。有定冇，由我決定。咩意思？警察內部調查科約咗我，估計係為你家姐嘅事。我家姐同你一啲關係都冇。有定冇？聽我點講啫。咁你到底想點啊？你同佢講，我阿哥醒返，佢見到兇手。唐軒被逼放假，
呢個就係你想要嘅結果。呢個唔係你都想要嘅結果咩？佢收埋咗啲證據，對你當事人唔公平。你永遠都係咁樣高高在上，講埋晒啲理直氣壯嘅嘢。如果你今次揾我嚟，係冇乜特別嘢嘅。你咁樣利用信任你嘅人，牽連埋周圍無辜嘅人，你真係一啲過意唔去都冇咩？喂，喂，我從來冇諗住件事會搞成咁。過咗去嘅嘢我唔再講，但係從 day one 我揾你去幫馬山堡，都係我真心想你幫到馬山堡。但係而家馬山堡做咗犧牲品，係因為我嘅錯啊！唔係你嘅錯，你唯一錯就係錯就信咗我。放低件事，你可以再嚟過。喂，收工未啊？韓烈啊，有嘢講。我有個醒翻，我話嗰個可能係兇手。你最好快啲啊！等你好消息啊！唔該喎。我家姐係個好警察。以後同韓烈保持距離啊，唔好再插手呢件事。隻手錶佢係想送俾我，佢唔係全心想害你㗎。我知，想害我嘅唔係佢。咁，總之你同佢保持距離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咩啊？咁而家無論係自願又好，被逼又好，總之就放假啦。不如我都請多幾日假，同你一齊去旅行。你家姐我仲有嘢做啊！我送你返去先啦，我仲要去搵你石 Sir。哦，原來忙呢啲，仲識興。哇！咩冧湯？你咁樣邊叫放假？你諗住將成個 office 搬嚟我屋企喎？我終於將單 case 前後諗清諗楚，我希望你可以客觀啲咁聽我再講一次，睇下我嘅推論有冇錯。哎呀，咩冧湯啊！啱啱放工咋？我走先。唉，冇，咁又唔好咁樣。哇，寫咗咁多字啊，隻手仔攰唔攰啊？你我幫你攞。哇，蜘蛛網咁樣喎，嗰啲關係咁複雜嘅，究竟係點嘅咧？
哇，韓灰龍啊！哇，一聽個名知道唔係好人啦，又韓又灰又龍啊！喂，長官，盧偉德啊，聽講你面試表現好好啊，恭喜晒！喂，我有事啊？我就收到封信，內容指大半年前你接受過警方問話喎。嗰陣時就係你太太自殺嗰陣時，警方就覺得你有可疑，對你展開調查。你咁勤力揾我嘅污點，都係想我退出競選法院院長。警方只係循例調查，我已經被證實係清白嘅。而家個重點唔係你清唔清白，重點咧你係被懷疑過。法院院長嘅候選人竟然係殺妻嘅嫌疑人喎！我唔會因為你嘅威脅而退選。如果係咁嘅，呢封信我一定要交俾傳媒嘅。好啊。大哥，阿威咧，佢人呢？我救咗佢，我已經盡咗力㗎啦，係咪？其他嘅嘢你要揾戚長榮啦。你出賣我啊！你有老公仔女，我都有老婆仔女㗎，我都要保護佢哋㗎。你邊個唔好得罪，偏偏要得罪嗰個咁嘅閻羅喎！秦宇為咗唔俾我帶佢個仔返去警署嗰度問話，佢就陷害我同黑社會有關。因為嗰一晚佢就喺我屋企附近，得佢一個最有機會見過我同韓烈一齊。之後佢就利用周樂文對我嘅偏見，叫佢去投訴科嗰度投訴我，然後佢就呃我俾假口供，利用周樂文妨礙司法公正。佢做咁多嘢只有一個目的，就係想保住佢個仔。因為由一開始佢就知道佢個仔就係撞到人之後不顧而去嘅兇手。一句話啦，打蛇打七寸，要一擊即中嘅。你一定要揾到秦一圍喺事發之後不顧而去嘅鐵證。仲有一句阿軒，你啊要好好保護自己啊！你唔使咁樣陪埋落去㗎。本台記者得到消息，地區法院院長候選人秦瑜法官響大半年前就佢太太自殺身亡一案，被懷疑同事件有關，而被警方調查並接受警方問話。喂，長官，你睇到報道咧，千祈唔好怪我啊！市民都有知情權㗎嗬。院長個位一定係你坐，恭喜晒。哎呀，都要等正式宣佈嘅。都唔使啦，唔係你係邊個啫？你講我唔緊要，唔好講我老婆啊嘛。仲有我阿姐上次俾警方 check 緊嘅時候，嗰張相係咪你影啊？係咪？係啊，我唔一定係好人，但係你一定係衰啊！哎呀！因為咩事啊，爸？你記清楚，你撞到韓江嗰陣，你有冇落過車啊？
我行過去佢身邊，見到佢塊面全部都係血，我好驚哮喘發作，嘔，然後就翻架車拎我哮喘噴劑。你嘔過咩？係啊。你冇同我講嘅？我唔記得咗啩，但係有啲咩關係啊？因為警方喺案發現場揾到個哮喘噴劑，上面有你嘅 DNA。如果佢將哮喘噴劑嘅 DNA 同嗰堆嘔吐物去對比嘅話，但係個哮喘噴劑冇我個名喎，佢哋點知係我啊？今次我哋垃圾桶俾人查過，垃圾裡面就你用過嘅哮喘噴劑，裡面有你 DNA。如果將3件事對比，就能夠證明你曾經去過現場。老威，我好難過啊！知唔知點解啊？唔係因為我啲細嘅俾你炸死，亦都唔係因為我俾啲差佬拉翻差館，甚至唔係韓烈想搞冧我啲生意。我咁難過係因為你啊！你要揾條仔女條命嚟發誓幫我搞軍火，但係就完全唔講口齒。你算係咩仆街老豆啊！我冇呃你，我冇你將佢批軍火嘅。咁邊個喺個車度安炸彈想炸死我啊？唔係你即係幫你送火條友啦！你究竟係邊個？呢條數我係咪應該刮埋佢一齊計啊？邊個？點解？肯講未啊？係咪要我廢埋你另外一手先肯講啊？四周榮，我知你唔會放過我，你不如爽快啲啊！當我猜真係唔同啲嘅喎嚇，夠硬淨，但係唔知你個寶貝仔啲骨頭冇你咁硬，或者可以試一試喎。四周榮，你發個誓，我老婆仔女安全，你冇搞嘅啫。大佬喂，攞仔女條命發誓嗰係你喎，你估個天會聽邊個講啊？李少，棘長榮嘅人，首個冇武器。我哋七哥想同李少你講兩句。韓烈，想揾你坐埋傾下。有咩傾啊？想投降？你嚟到咪知咯，定係你騰雞淆底驚唔敢你見我啊？轉頭俾個位置你。師姐，你記唔記得上次幫我做過一個噴武器嘅 DNA 測試啊？記得，仲有啲嘔吐物嘅樣本啊嘛。而家呢一個，我懷疑係屬於同一個人嘅。我想你幫我做一個 DNA 嘅對比測試。你都唔會話俾我知啲樣本嘅來源㗎啦。師姐真係聰明。得啦得啦，我盡快幫你搞啊。唔該晒，有結果話我知。嗯。
唉，收翻埋支炮。落嚟啦，有份大禮送俾你啊！行啊！呢條友你唔識㗎？仲唔同阿烈少介紹下自己？佢係叫曹威儀，以前係差佬，俾人隔扯咗之後咧，就撈走私。你約得我出嚟，唔係淨係想介紹個朋友我識啊？聽講你阿哥醒翻喎，真係喺鬼門關度兜個大圈翻嚟。我斷估你都唔知你阿哥俾人撞嘅真相，但係佢知。講啊！醒下，講係邊個做嘅？係秦宇。你話嗰個法官係佢個仔撞你一個。你對冧咗馬山堡，仲揾啲滾油去淋我條靚阿紅，點計先？你夠燒死咗我嘅人啊！你仲偷咗嗰批槍，仲埋嗰啲幾乎炸死你嘅炸藥，要開拖嘅唔係我。唔好以為送條友過嚟，我就會當冇事發生。呢條數我實同你計，但唔係今日，至少唔使俾人當傻仔咁擺啊！你阿哥單嘢而家搞清楚啦，唔關我哋舊城幫嘅事，其他啲數我哋以後再計。仲有呢條友，你諗住點處置啊？是但你。車長，你唔好唔記得同關於嗰個發個誓，要保我老婆仔女安全。如果你講個唔算數，人在被裏劈。我想同你講兩句。係我投訴你㗎。我知啊。你咁樣樣，我仲可以投訴你騷擾證人。我冇特登嚟揾你啊，我只係咁啱喺度等人，而你又咁啱收工見到我啫。你想講啲乜嘢啊？我知道馬山堡唔係兇手。你終於都肯承認，你哋拉錯人。係，我哋係拉錯人。咁樣係因為我哋身邊嘅人一直故意咁誤導我哋。我指嘅我哋係指我同埋你。如果你想還馬山堡一個公道嘅話，你就應該企出嚟指證呢個令馬山堡變成替死鬼嘅人。睇嚟你一早就知喎。我唔知你喺度講緊啲乜嘢。唔重要啊，重要嘅係我已經得到我想要嘅答案。你就睇住我點樣將真兇繩之於法，還馬山堡一個交代。呢一樣嘢唔係一直以嚟你最想要嘅咩？
何時一，就如烈火燒過每個紅燈。我無餘力去追問，心裂痕在心，伴隨熱火吹身體，不知火燒翻過如一，埋沒對錯，隔不遠。心難被煙花，鬥爭光與暗，察覺相近，遮蓋是非心，被良善責問，是誰斷情不於正義，而遺憾得諷刺，自問自答參不透眼，望着平靜人意，但我是你啲，去到腳邊失完正注視。為何在沉默不可以，回頭路剎不住，臨入命里空得差異。漫長路建立好日子暗知，白望內心在淌血。直但參不透視，望着平靜，但我是你啲。去到腳邊深淵正注視，為何在沉默不可以，回頭路剎不住，落入命里空得差異。漫長路建立好日子暗知，盼望內心在淌血。